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等多啲朋友入嚟先啊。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土宅坦嘅直播。咁樣呢，今日我哋會介紹我哋嘅中式嘅糕點，有兩款嘅，就係一款呢，就係呢個黑芝麻糕，另外呢，就係另一款呢，就係我哋新出嘅呢個叫做淮山茯苓千層糕。呢兩款呢，都係有啲黑芝麻嘅一個嘅中式糕點嚟嘅。無論做小食啊，或者係新年送人啦，或者做禮盒啊，其實都好適合嘅。咁今日我哋會試食一下俾大家睇，話俾大家聽呢個嘅口感同味道會係點樣嘅。咁我哋首先就試咗食呢個黑芝麻糕先啦。黑芝麻糕呢個細隻嘅，可以對翻我手掌嘅重量。係啊，好多人都中意食黑芝麻嘅，黑芝麻嘅味道好香嘅。咁無論佢係就咁做零食啊，或者你係因為有啲咩，因為佢本身都係一啲傳統嘅健康食材嚟嘅，可以多啲食。佢係咁樣嘅硬身嘅質地嚟嘅，我而家試食俾大家睇一睇。係一個咧係煙煙韌韌嘅，鹹鹹甜甜咁，鹹鹹甜甜咁樣嘅。佢入邊咧就有都好細嘅芝麻，睇唔睇到？有啲好細嘅芝麻入邊啦，一個膏狀黑色嘅。呢個幾好食，我中意食呢個噶，真係唔錯啊！呢個真係好食啊！咁本身黑芝麻咧，佢係含有好豐富嘅鈣質同埋維他命 E， 係一個好好嘅係啊，好香嘅一個產物。呢個黑芝麻糕真係好食，就可以開胃啦、消滯啦。平時食嘢食多咗咧，食之後再食個黑芝麻糕係唔錯嘅，芝麻味非常之香。返工嗰陣時可以就咁食咧。我哋本身因為有個獨立包裝袋仔，就咁揸住食又唔會污糟手指，就咁擺落口喺度嚼下咁食，就咁食唔錯。呢個幾好食噶，而且佢個口感咧係煙煙韌韌咁樣，食落去真係幾好食，好香嘅黑芝麻味。呢個黑芝麻咧，除咗話頭先講嘅呢個開胃消滯之外啦，本身黑芝麻功效咧，佢可以預防便秘啦，預防骨質疏鬆啦。佢嘅油脂量含量係非常之高嘅，可以有呢個潤腸通便啊等等嘅功效都非常好。總之呢個係一個非常健康嘅食品，又健康又可以減肥嘅小食，真係唔錯。非常推介大家嚟試下我哋呢隻嘅呢個黑芝麻糕，我都留翻幾包俾自己食先。呢個真係好好食，大家唔好錯過。我哋而家呢個咧，而家做緊個價錢都非常之抵買嘅。如果有興趣咧，就去我哋下邊嗰度有個購物車，可以加入我哋購物車，我哋喺度買物，咁我哋好快就會送貨俾大家。咁試食完呢個黑芝麻糕之後咧，我哋試下呢個淮山茯苓千層糕。呢個淮山茯苓千層糕嘅材料比芝麻糕多好多。呢個咧有淮山啦、茯苓啦、黑芝麻啦、花生啦、合桃啦、開心果啦、南瓜子仁啦、杏仁啦，有呢個蔓越莓同埋腰果嘅，係呢個咁，佢將全部材料壓咗個千層裏邊，你睇到裏邊有一層層嘅，食個手工都唔止啦，係咪啊？我哋開嚟大家試一試啊！
試下呢個千層糕好唔好食？呢個咧偏粉啲嘅，味道冇芝麻咁重，粉少少嘅。黑芝麻味咧就梗係冇呢個純黑芝麻咁重味啦，但係佢會有好香嘅杏仁花生味喺入邊，有少少粉粉嘅咁樣。會唔會其實可以逐層食嘅咧？哎呀，好食到講唔到嘢啊！真係好好食呢個。你會見到咧，佢呢度有啲紅色，呢啲就係蔓越莓啦，佢壓咗喺一個糕嘅入邊。呢個淮山茯苓千層糕咧，佢個功效咧有呢個脾肺去濕啦，降膽固醇。你諗下，一度食一度可以去濕，可以降膽固醇。你降得減固醇，自然就可以減肥啦。一度食一度減肥，你話幾爽啊！啱唔啱老人家食？梗係啱老人家食啊！咁健康嘅食品，我哋呢啲中式產品咧係冇呢個防腐劑啊，冇人工色素啊，係非常之健康噶，一定係啱老人家食。而且其實呢個糕點係雖然話係糕點，但係唔會話好難咬，所以就算老人家都可以好輕鬆食到。佢肉滑包裝咧，更加可以方便唔易變壞啦。真係好好食一㗎。咁我哋講一講下，去淮山啊嗰啲有啲功效。本身淮山咧，佢可以健脾養胃啦，可以補肺啦，幫助消化不良啦，減少呢個食慾減退啊之類嘅症狀嘅。咁樣佢仲有茯苓喺入邊啦，茯苓咧係可以利水啦，可以安神啦，即係幾健康嘅糕點啊嚇，又減肥又利水。哇！呢個直播真係賺啦，我又有得食，又有得介紹，好食嘅梗係介紹俾大家。真係太好食啦！呢個大家一定要買翻嚟試下。而家呢個又嚟呢個茯苓千層糕做緊48蚊一包，一包咧有6大條嘅，可以大家試下，大家快啲落單嚟試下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嘅直播應該差唔多啦，介紹咗兩款嘅呢個中式嘅糕點，大家快啲買嚟俾大家試下啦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